今日天氣陰天陰天，你見到嘛？前面呢度一排樹都係買蘭香，啲花幾靚，開得幾茂盛，啲花雪白嘅，哦，白雪雪。你有冇見過啲咁白嘅花？啲買蘭花呢？成一棵都係啊，真係密麻。隔離呢棵又係，呢棵好高大，我影唔到咁高，但係佢生得出嚟喺條路上邊，好茂盛。跟住仲有呢一棵已經黃咗啦，呢一棵仲有，哇！真係好靚，啲花香好濃郁㗎，OK，see you later。